今日翻到你主場喎，主場主場係嘛？金灣航空新城，航空新城啊，呢個係實景圖嚟嘅。實景圖啊，係啦，我就喺呢邊住嘅。係啦，OK，呢個有一個近濕地公園係啦。咁咧金灣府我哋買得最多啦。係啦，金灣府我哋一跑最多呢邊係啦。咁就喺呢個位置。咁咧就話金灣府嘅特點啊，四代宅，但係樓花長。第二個咧就係而家嚟講啊，最低上車門檻都去到150嘅。係啦，係嘛？咁有啲朋友都問，喂，我100預算嘅啫喎，多啲都好啊，可唔可以喺航空新城上車啊？可以嘅，係嘛？可以係嘛？係啊，就係唯獨是呢度啦。粵海10貴府 ，OK， 係啦。咁其實佢除咗嗰個上車門檻總價比較低之外咧，佢係已經係現樓嚟㗎。現樓係啦 ，OK， 嚇咁啊，基本上就即買即入貨咁滯㗎啦。因為佢就算最遲嗰批咧，6月都交樓啦。嗱，我哋專程唔拍樣板房今次，係嘛？我哋求其隨機揾咗個樓層，而家就喺度裝緊修嘅。睇下呢個，介紹下。嗱，呢一個咧。就94就係即係我哋之前都有客人買咗嘅，就外國翻嚟嘅。咁佢咧個好處咧，嗱就係呢個景觀啦。呢個視野真係金灣父母。係啊，呢個事實係啊，係嘛？加上咧，佢而家呢度始終係現樓嘛，我哋當日咧睇咗好多間，每一層都可以俾你上去。即係你買邊間睇邊間。係啦，係咁意思啊？冇錯，只要佢未賣，你都可以上去睇嘅。咁啊，呢個係3房咯，3房2次嘅。咁呢個就話對標金灣府嗰隻90方咯，89方咯。就係應該而家要接近80萬。呢間賣幾錢啊？呢間我哋大概係150零萬左緊，高層嘅。高層㗎嘛？係啦，咁如果你話你要低層嘅，都有，即係嗰啲大概140零萬咁。即係就平咗20萬到咯。睇你要個景觀嘅啫。即係我係講對比金灣府啊。冇錯。如果金灣府啲高層咧都要87嘅，要87。係啊。係啦。咁我哋啱講一樣嘢就話我哋係意思就話大家有啲價錢唔好咁鬆嘅。佢都可以揀呢個地頭。係啦，揀呢個地區，因為其實金灣府就喺我哋粵海10貴府嘅隔籬啫嘛。我哋過隔籬嗰個戶型拍俾大家睇就知，即係企喺陽台可以望到金灣府。冇錯，因為我哋而家頭先個單位就望到港珠澳大橋啊嘛，即係 sorry 紅河橋嗰條叫紅河橋。嗱，呢個係89方。係啦，而呢一邊咧就89方呢一個咧就係望嗰個金灣府嘅。我好中意佢個戶型，即係可以對流，有對流窗。係啊，呢一隻個飯台嗰度打開個窗，拉佢。OK。呢度而家就金灣府起緊，賣緊就係賣緊嗰啲樓花嗰啲，起緊嗰啲。呢度金灣府係就喺對面啦。一路之隔。係咪？跟住咧，頭先嗰個位置會起一個市政公園噶喎。好正。咁其實圍起身就係15,000蚊到一方係嘛？係咪？平均價係呢啲價錢。咁你話甚至乎頭先都講啦，你話如果你預算再要少啲嘅，佢仲有個細啲嘅戶型可以揀。仲有個77係嘛？係啊。嗱，呢個係3房2次，執滿出垃圾。裝修係。我哋呢條片應該係全網最真實嘅片啊嘛。但係佢77嗰個咧，其實都望到，都係望住呢邊噶喎。76嘅。呢間就我哋講嘅100萬可以上車。冇錯。100萬。呢度廚房。廚房啊奀啲。師傅喺度裝緊修啊，唔好意思，師傅啊。呢個就封咗個窗嘅。封咗個露台。大家遠遠睇到就係華發商道啦。行過去應該5分鐘就到。係嘛？呢個就係呢度嘅優勢。即係呢個細戶型都有景俾你睇。係啊，其實佢大細戶型都有景噶。啲房其實唔差噶，佢只不過即係你話呢間大房咯。係啦，佢係得一個洗手間咁解咯，同埋啲房間相對啲客房比較細啲。呢套單位就2個人住咯。2個人住啱晒啦。2個人加一個細路仔都 OK 嘅。即係留個客。係啊。呢度有個洗手間。呢度咧做咗個櫃咯。OK。地頭係一樣嘅。冇錯。一個係樓花，一個現樓。咁我哋喺高樓層嗰個工地落咗嚟啦，而家落到園林小區。
幾正啊，幾安靜啊。佢而家仲有得賣嘅呢啲小高層，啲小高層啊，即係我哋叫板樓或者一字樓，一梯兩伙嗰啲。但係佢個均價就比高層貴。即係同金灣府之前賣嘅價差唔多。差唔多。係啊，所以話從市場嘅，我哋從市場嘅角度講一講啊。金灣府的確係佢賣得好係真係有原因。有原因。咁粵海咧，佢時間長啲，產品咧就傳統啲，係嘛？所以喺呢方面係弱勢嘅。但係就話佢都深知自己有呢個缺陷。咁我咪誠意足啲咯，比你平2,000到3,000蚊方，係嘛？仲有個小優惠嘅喎。咁其實佢而家都會送一個車位券噶嘛。咁啊，由4至6萬蚊不等啦，睇你買咩戶型。咁但係如果你唔要個車位券嘅時候咧，咁啊可以直接減埋落個樓價度。咁啊都係一個吸引之處。然後咧，頭先我睇個規劃圖咧，就對面個草地咧會起一個市政公園。之後行過去馬路就係市政公園啦。呢度講真，航空新城呢度綠化地區咧就肯定唔缺噶啦，大家可以放心。因為始終都係我哋政府重點打造嘅一個區，加上啦有華發商都附近嘅都唔會差噶啦。係啦，講翻下次啊，就係冇 clubhouse，冇咯，係咪？講真，就有一個露天泳池。咁所以話好中意 clubhouse，咁咪去馬路對面啦。冇錯。金灣府係嘛？唔係金灣府。佢其實如果你可以玩私營嘅，只不過意思就係話，如果你想喺屋苑入邊都有埋會所嘅，咁就去金灣府咯。冇錯啦，冇錯啦，冇錯。同埋就等佢一個長少少嘅樓花期咯。冇錯，冇錯。咁但係如果你話我想現成有晒配套嘅，咁啊有晒呢個現樓啊，包埋裝修嘅，以價錢嚟講嘅，呢度真係抵買嘅。你始終平均價可能係15,000-16,000蚊。你就已經擁有一個，即係最低上車門檻對比金灣府真係少咗50-60萬。係啊，係嘛？呢個實打實嘅，慳咗落嚟好多嘅。好啊，係啦，今期到呢度先。今期到呢度，有興趣嘅朋友 PM 我哋。OK，好，拜拜，拜拜。